冇諗到嚟廣東2000幾公里嘅麗江有一間廣東人專屬嘅客棧，成間客棧都係廣東人，全程講粵語傾偈，唔使驚溝通問題。開唔開心啊？麗江煮飯，開心，麗江煮飯，耶！哇！最讚嘅係唔使驚俾客棧賣俾旅行社賣來賣去，老闆娘全程跟進行程，一條龍服務，冇任何購物嘅陷阱。員工高薪，唔靠任何嘅提醒，專心做好服務，態度仲超一流啊！呢個日頭好熱鬧，晚上好安靜，幾乎下每日都有小活動。粵語 K 歌係必玩噶啦，然之後3、5好友圍喺度一齊唱廣東歌，哇！簡直氣氛拉滿啊！喺客棧盡情地放鬆吧。開咗7年客棧嘅老闆娘，得閒帶你去逛古城，影靚靚嘅照片，仲可以帶你哋食我私藏咗好耐嘅地道美食。喺我呢度就好似返咗屋企咁樣，茶室、廚房隨便使用，點樣開心點樣玩，主打一個開心